Hello，歡迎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Minecraft 生存系列》嘅第2集。我終於起咗間屋，其實好細嘅啫。你唔好睇出邊咁大，其實好細嘅啫。因為有僵屍，邊度有僵屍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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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！跌咗嘢。21經驗值，因為實在太難。其實齋食牛其實好滯嘅。咦？咁大個熔岩池，豬豬應該係岩漿池啊！熔岩池啊！豬豬你唔好走啦，你入去熔岩池度啦。你咁衰噶！你試下入去岩漿池度啊，感受下浸溫泉嘅滋味啊！溫泉我表妹成日講嘅，黐脷根講嘅。你想掀開？我唔好講。你想掀開嗰次你根啊？你想自己入去？得，你可以揀你自己入去，或者等我推你入去，或者你唔想入去，你又唯有俾雞蛋掉，或者即刻掉你雞蛋，你又真係死。你唔入去啊？死啦你！一下夾攻，整到佢死，型酷爆。但係你都唔認嘅。床嗰隻瞄住，唔係，其實，嗶可能有雞結出嚟啊 ！BB 雞啊！哇！真係好大個熔岩池。你想落去啊？我唔想落去，我唔想喺裏邊游泳。撳過去啊！搵鏟拍你噶，撳過去啊！撳過去啊！好殘忍啊！搵鏟拍佢，用拳頭打佢一下嘅啫。嗱，你可以揀你自己入去，因為我推你入去，你揀。你係要揀我推你入去啊？定係搵鏟劈你啊？慢慢食草啊！係有一樣嘢，呢有個經驗值喺地下，之前冇拎到。點解成日聽到僵屍聲入唔出嚟嘅隻僵屍？唔通喺我屋企？入城台。唔通我係生拱？揾翻個肉爐先。返學。個肉爐喺度，燒豬。哇！要得條，唔中意再要得條，搞錯啊！三唔係喎，兩條木條先啱啱好燒得塊豬扒。夜晚啊，可能有僵屍出嚟啊！夜晚。瞓覺先，返屋企。流水啊！流水聲。勁過村民玩門啊！打劫。搞錯，成日聽到僵屍聲嘅，入唔出嚟。僵屍喺邊度？同我隻抽。但係唔會燒死人。食啲牛扒先。好飽啊！咗一聲。
其實會殘到。話玩唔誒就咁。其實合成嘅你就咁樣對住佢，佢話俾你聽點合成啦已經。係咁噶喎。電腦版都係咁噶。電腦版。電腦版唔使嘅。電腦版佢係你要自己合成嘅嘛，所以我中意玩電腦版多過手機版好多。呢隻臭樣啊！俾我又見到你。同埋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啊，石劍咧係最勁咧，唔係石劍係最勁，唔係石劍最勁，鑽石劍先係最勁。劍最勁